喺嗰日嘅早晨，太陽照舊升起，亦照舊咁樣將黑暗趕走，帶嚟黎明。其實而家已經唔係黎明，呢隻貓起身嗰陣已經係11點半。佢起咗身之後，就要面對一件好可怕嘅事。可能係星期一喎。星期一，千祈唔好係星期一啦。咪住先，可能有危險噶喎。佢慢慢咁用震騰騰嘅手，將日曆上面最面嗰頁撕咗落嚟，跟住佢就睇到，冇錯，今日係星期一。星期一係一個星期入邊令佢最可怕嘅日子。我應該點做？我應該點做？加菲，我哋今日乜都唔食，淨係食提子乾啊！提子乾啊！入邊係星期一，出邊又係星期一。係啊，出邊都係星期一。今次係無可避免嘅，呢一日係星期一，而且可能全日都係星期一。星期一仲剩翻11個鐘頭零17分鐘。喂，嚟啦，加菲，我哋去公園散步咯。我要留喺度直至星期一過去啊！呢個地球上面冇任何力量可以令到我去公園散步噶啦。其實係我同阿的去公園散步啫，利馬會留喺呢度噶啦。好啦好啦，我哋去公園散步啊！當佢哋散步嗰陣，隻貓嘅心入邊只係諗住一件事，唔知仲係咪星期一呢？係啊，仲係星期一。你哋睇下，有個許願井喎。奇怪啦，以前都唔覺有許願井喺度嘅。當個主人俾咗個硬幣隻貓，叫佢許個願嘅時候，佢心入邊就真係諗住一樣嘢。我希望以後都唔會再有星期一。冇可能，或者呢？但係關於許願呢一樣嘢，有一點一定要記住，係有時當你唔係抱住太大希望嗰陣，願望反而會實現。星期一終於慢慢過去啦。跟住就係星期二、星期三、星期四、星期五、星期六同埋星期日，好快星期日之後嗰一日又來臨。即係話每個星期最可怕嘅日子又來臨啦。哎呀弊啦，可能又是係星期一喎。上面晒係寫住星期一嘅，但係唔係噃。星期二係星期二，跟住係星期二嘅晨早新聞報道。星期二，尋日明明係星期日，今日變咗星期二，係成功啦！我趕走咗星期一啦，再冇星期一啦，再冇星期一啦，好嘢！再冇星期一啦，好嘢！好嘢！科學家都解釋唔到點解喺日曆上邊星期日之後會變成星期二嘅。我成功啦，全靠嗰個許願井。喺初頭，加菲對自己所做嘅嘢覺得好自豪。但係當時間慢慢咁過去，佢就開始發覺到有好多嘢改變咗。唔得噶，馬基啊，我唔可以送啲細路翻學噶，因為佢哋要星期一先至翻噶嘛。而家仲未星期一，一切改變咗好多。呢套戲已經做咗好多個禮拜噶啦噃，我已經睇咗6次咯。茂仔啊，我知你點諗，我哋星期一先換第二套戲噶嘛，但係而家已經冇咗星期一，咁所以問題唔單止係戲院只係播同一套電影，一啲舉辦7日減肥嘅健康院全部都要關門，好多冇嘢做嘅人都游手好閒。點啊？係啊，去邊度好啊？喺加菲住嗰一區，每個星期一就會收垃圾。阿伯亦都係逢星期一先至會剪草，跟住佢仲會面對最大嘅難題。仲未有嘢食啊！我哋冇晒食物啦，我要收到人工先有錢買食物，我係星期一出糧噶嘛。我唔理呢啲嘢啊，快啲煮意大利粉，仲要煮多啲啊！我要收到錢先至可以買食物噶，而且平時我係逢星期一先至會煮意大利粉噶嘛。冇星期一就冇意大利粉，我要搵翻星期一啦！嗰一晚，隻貓就好心急咁樣喺公園入邊找尋嗰個許願井。應該係喺附近嘅喎，喺嗰邊唔係，搵下呢邊先。喺度啊！啊，睇下我有硬幣啊，有好多硬幣啊！我希望有翻星期一啦。你唔係唔想要星期一噶咩？我改變咗主意啦，唔該俾翻星期一我啊！我仲有硬幣噶，收唔收信用卡啊？你俾翻星期一我啦。唔得。乜嘢唔得啊？我俾咗硬幣你噶，你點可以話唔得噶？
我係個許願者，我中意點做就點做，睇住咧。你做咗乜嘢啊？我整咗到星期四，仲有8月成個月，仲有朱古力同埋威斯康辛州，同埋地球上所有叫做阿寶嘅人。你話冇晒朱古力啊？而家我喺度俾你睇下我嘅偉大力量，我要毀滅晒所有電視機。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唔好咁做啊！千祈唔好啊！於是嘅井運用佢嘅力量，當佢正準備將所有電視機毀滅嘅時候，喺天空上面出現一艘太空船。安仔，你真係大膽啊！邊個俾你落嚟㗎？媽媽，我諗住落嚟玩下啫嘛，而且我搵到好多錢啊，有成17個7啦。你好快啲翻上嚟太空船啦！你爸爸好嬲啊，佢話要好好咁同你傾下。媽媽，對唔住啊，我個仔成日都中意利用自己嘅外形，特登假扮你哋地球上邊嘅許願井嘅。唔使對唔住，不過喺你走之前，可唔可以變翻星期一同星期四，仲有8月同埋威斯康辛州同埋朱古力出嚟啊？咁梗係得啦。咁我可唔可以攞翻啲硬幣啊？我會變翻佢哋出嚟噶。嗱，而家地球上面一切都已經變翻我個仔嚟到之前咁樣噶啦。拜拜，拜拜。星期一啦，係星期一啦。加菲，我啱收到錢啦，我而家去買嘢，今晚煮意大利粉俾你食下。就係咁，加菲又可以過翻正常嘅生活。佢甚至冇咁驚星期一啦，一切已經改變咗。不過可能有啲嘢並冇改變。我再搵到許願井咧，就會變咗講旁白嗰個人。